我哋一齊俾掌聲，大家好唔好啊？咁咧都好開心啦，又可以再嚟到呢一度。上次嚟咧已經係幾耐之前啊？1年前啦，已經係1年嘅時間。咁啊，多謝阿 Thomas 咧，都記得我。佢一嚟到見到我就話：喂，考試考成點啊？咁一嚟就睇嗰啲傷心事，因為我後日就要考試啦。但係咧，因為咧講道咧，我係唔敢推嘅，仲要加埋係阿 Derek、Uncle Derek 係咪啊？我跟阿思琴叫你叫到咧，咁我就真係唔想推，因為咧能夠侍奉咧係真係好感恩嘅事情。我唔記得拎個遙控添，唔好意思啊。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咁咧，我記得咧有上2個月啊，咁我就喺 Richmond 某一個即係 food court 嗰度食嘢。咁我已經唔係着到咁噶咯，即係我着便服食下嘢咧，真係食緊個沙爹牛肉麵嘅時候咧，有人行過嚟，佢話：你係咪殯儀館嗰個啊？咁樣，咁我咬住啖面啦，都唔知點回應佢好，係咪？因為以前咧，我真係試過喺 Crystal Mall 咧，有人行過嚟，咁咧佢就同我講，佢話：喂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有啲似咧嗰個會考0分嗰個啊，咁樣。我話係咩？咁樣，跟住就由佢啦，呢段對話完咗。咁咧，其實咧，因為點解我執得咁正咧？有人頭先都話：咦，你執得咁正嘅咁樣嚇。因為咧呢套係制服嚟嘅。咁頭先喺公司咧就趕住咧，咁就喺殯儀館咧嚟，跟住嚟呢度會你哋啦。咁咧，所以就執得咁正。咁咧，因為咧，即係呢2年、呢3年咧，其實咧我都陪好多離世嘅病人，因為咧自己嘅事工咧都係同好多癌症病患者啦，同埋咧照顧者一齊同行。咁咧好多時咧，啲人都會咧喺臨離開之前咧問唔同嘅問題嘅。咁以下咧，我唔知道你有冇問過，或者唔知道係基督徒嘅你有冇答案。咁我都問 AI， 我話咧人死前咧會問啲咩問題咧？咁樣，咁大家睇下咯。我讀俾大家聽，同埋咧可以睇翻有錄影噶嘛？係咪啊？即係可以睇翻錄影。第一個問題咧，佢就話：我呢一生有冇活得有價值？有冇活得有意義？佢話好多人咧回顧一生嘅時候咧，都諗到自己愛過幾多人，或者帶俾幾多人祝福或者傷害。跟住佢話：我仲有咩放唔低？常見咧係家人啦，或者咧未完成嘅責任，未講出口嘅一啲嘅説話。仲有幾個？佢話人死咗之後去邊？係消失、輪迴，定係天堂、地獄？佢話呢個咧牽涉到靈魂同埋永恆嘅睇法，亦都咧會問就係我會唔會受審判？好多人咧都會諗到自己做錯嘅事，心裏面問我有冇機會被赦免？佢話我呢一生咁樣嘅一生，上帝點睇？我咁樣嘅一生，上帝點睇？佢話如果有神嘅話，佢會唔會接納我？會唔會同我和好？有冇人問過呢啲問題啊？有啲人岌頭，有冇答案呢？今日我知道咧，有啲係未信耶穌嘅，我都知道咧有啲係就信耶穌嘅。可能咧半個鐘頭後你就信耶穌噶啦。因為我就會邀請大家。咁我今日為大家預備咗一段經文。當我喺度預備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好驚訝，因為嗰段經文其實唔超過30節，但係已經回答晒以上關於離世會問嘅問題。除咗話有啲咩係對唔住家人啊嗰啲嘅問題，關於永恆嘅睇法，今日嗰段經文會俾晒大家有答案。咁第一條問題就係話人呢一生有冇活得有意義？呢個的確係我睇好多 YouTube 或者睇啲社工啊，睇嗰啲臨床嗰啲心理學家講咧，佢的確係最多人問嘅一個問題。我呢一生有冇意義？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出戲？知唔知係邊出戲嘅對白啊？激戰大家去睇咯。呢個係張家輝佢講嘅。佢話我唔想到熄燈嗰陣。咩叫熄燈嗰陣啊？死，即係熄燈嗰陣，我連一件值得嘅事記得都冇。第一個問題交俾大家，你自己如果今晚熄燈，今晚實熄燈嘅係嘛？當你要離世嘅時候，有乜嘢你覺得係最值得紀念嘅咧？咁呢出就喺激戰裏邊啦，佢講咗呢一句説話：我唔想熄燈嗰陣，連一件值得記得嘅嘢都冇。呢個問題我自己一路都問，一路聽好多人去問。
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題目叫做傑作。點解會諗到呢兩個字呢？其實就係同今日要同大家分享嘅經文裏邊揾出嚟嘅。呢個咧喺以弗所書2章10節，我好喜歡呢一個版本，因為呢個版本出現咗傑作呢兩個字。佢話我哋係上帝嘅傑作，係喺基督耶穌裏邊所創造嘅，為咗要完成上帝預先安排我哋做嘅美好工作。頭先大家唱所有詩歌都真係好好聽，特別最尾唱嗰首歌，其實同我今日嘅講道好有關。我哋冇夾過嚇，頭先哥哥仔唱嚇好好聽，但係你嗰把聲好好聽，同你個樣咧好可愛咧，我未 match 到啊！而家好好聽，真係唱得。喺度唱嘅時候，其中一個就係話嗱，我聽到晒你哋唱嘅，企喺度唱得好肯定嘅，話神俾你嘅旨咧，你就會跟隨嘅，係咪㗎？係咪㗎？定而家就會縮翻走㗎啦。咁究竟要做啲乜咧？當我一路睇一次經文嘅時候，我哋係上帝嘅傑作。咁如果今日問你哋，你哋覺唔覺得自己嘅人生係上帝嘅傑作咧？咁究竟上帝有啲乜嘢美好嘅工作預先安排咗等你去做咧？當我成日同啲人一齊去查經嘅時候，我會鼓勵大家你試下睇唔同嘅版本，可能你有唔同嘅領受。其中一個係 New Living 嘅一個 Bible 嘅版本咧，佢咁樣譯，佢話 For we are God's masterpiece， 係一個 masterpiece 喺耶穌裏邊，所以我哋可以做一啲好早已經預備咗你要去做嘅一啲嘅好事。masterpiece， 我哋係咪 masterpiece？ 另一個譯本佢譯做 workmanship， 佢話係 workmanship， 即係一個可以話係一個工程，可以話係一個作品係要做出嚟嘅，有一個工匠去做。如果 workmanship 呢一個字喺希臘文中間嗰個字，希臘文叫 pneuma， 佢就講緊一個 workmanship 係一個作品，有一個人去做嘅。咁你嘅人生，你覺唔覺得係一個作品咧？當我一路去轉深啲呢個字嘅時候，大家特別留意下最尾呢個字。佢譯做咩啊 ？fabric。如果廣東話點譯好啊？話人哋係你咩質地嚇？係啲譯得最傳神。咩料啊？你咩料啊？咩料啊？你咩料啊？你係咩料啊？我哋應該係咩料啊？嗰個料我嚟做乜咧？呢個字典譯得好好，我覺得。佢話 fabric， 嗱你睇一睇咯。佢話係一個咧喺下邊，如果係一個 building， 一個 structure， 係一個 underlying 嘅 structure， 一個 framework， 一個 framework。嗰個 framework 做咩啊？仲精彩喎！下邊個解釋。佢話我唔知點解呢本字典咧應該冇宗教嘅，但係佢又講到咧係一個 construction and maintenance of a church building。哇！呢個教會嘅一個 fabric。教會有咩 fabric？ 教會有好多嘢喎，教會有好多嘅裝飾，有好多唔同嘅 sign， 有好多唔同關於 ritual 嘅嘢，有好多唔同關於預表嘅嘢。咁我哋喺教會裏邊，我哋做啲咩啊？頭先嗰首歌有一句又係講一個 building 喎，係咪要拆毀再建造？咁究竟拆毀，究竟建造我哋？你嘅角色係乜嘢喺教會裏邊？你嘅角色係乜嘢喺教會裏邊？今日其中幾節經文佢喺度講，以弗所書2章20到22節，佢話你哋自己被建立在眾使徒同埋先知嘅基礎上邊，基督耶穌自己就係個房角石，做咗個 base， 整座建築嘅各部分都係靠佢巧妙咁樣連接喺一齊，逐漸成為主嘅聖殿。你哋都係靠着佢被建造喺一齊，成為上帝藉住聖靈居住嘅地方。原來我哋有咁神聖嘅位份，我哋應該係咁神聖嘅料子。但係今日我哋係咪咧？我哋孭唔孭得起咧？我哋係咪上帝嘅傑作咧？有乜嘢嘅美好工作
係等住我哋去做咧？點樣可以成為上帝嘅傑作咧？我認為有兩個好重要嘅因素。第一個係要被雕琢，一個 workmanship 被雕琢。點樣雕琢？頭先詩歌話要俾神去醫治破碎嘅我哋，我哋要破碎，然之後再重建。你肯唔肯俾神雕琢啊？肯唔肯啊？雕琢好辛苦，雕琢好痛。喺以賽亞書64章8節，佢話：但耶和華而家你仍係我哋嘅父，我哋係泥，你係陶匠，我哋都係你親手所做嘅。泥土好願意俾個陶匠去搓圓撳扁，但我哋肯唔肯咧？天父創造我哋嘅時候，俾咗一個自由意志我哋，俾咗個 free will 我哋可以選擇走，可以選擇唔嚟嘅。你而家都可以聽聽下走，你而家都可以聽聽下熄機。我哋每一個人都有選擇。你肯唔肯被陶造？點樣被陶造啊？有時係焗住嘅。咩叫焗住咧？大家知唔知道邊度？而家我唔知仲係咪呢兩嚿嘢咧？唔知係嘛？又唔知有冇改咧？我哋香港人嘅教會啊嘛，係嘛？喺網上面睇到係嘛？香港人嘅教會呢度應該全部都係香港人嘅，我諗係嘛？大家都經過呢個大堂㗎。你嚟經過呢個大堂嘅時候係咪焗住㗎？呢個笑聲係好充滿住悲涼㗎，係嘛？你嚟嘅時候，你知唔知做乜嘢㗎？知唔知嚟做咩㗎？唔知喎，唔知你又嚟嘅，好可愛喎！大家其實，你知唔知你嚟做咩？唔知，唔知你又嚟，係咯，嚟咗。好多人焗住喎，有啲人真係同個牧者講話：我下個禮拜飛啦。我哋好似有啲人係走難咁樣嚟。我哋有冇祈祝禱先嚟㗎？有冇真係祈祝禱好平安？然之後就哇，呢個係上帝嘅差遣，叫我去預備佢要我做嘅美事，然之後嚟㗎。多謝你哋有啲人嘅坦白，錄唔到你嘅樣嘅，錄唔到下邊㗎嘛，係咪？係咯，佢哋令得好微啊，驚拍到係咪？唔知，但係嚟咗喎。好多時咧，我都會同弟兄姊妹分享話，即係有時佢問點解上帝要我面對而家嘅困境啊？有啲人岌頭，點解上帝要我面對而家嘅困境？我而家好凄涼喎！我2014年8月11號嘅時候經過呢一度，開始一路凄涼到2年前，我先至冇咁凄涼。我係唔知做乜嘢，我係日日都祈禱話：上帝，你幾時俾我走啊？好慘啊！喺度真係好慘，日日都問幾時俾我走。但係點解嚟咧？我自己買機票嚟嘅喎。我會形容有啲事情係真係上帝容許嘅，咩叫容許啊？你自己要揀啊嘛，但係佢一樣可以喺你嘅人生裏邊咧，有辦法陶造你嘅。如果你肯繼續俾佢陶造，點解我咁講咧？我開始一路去揾究竟咩係上帝要我做嘅美意，咩佢嘅心意。唱歌就唱到，但係其實係乜嘢？睇聖經都睇到，但係其實係乜嘢？點樣揾呢？我近呢2年開始揾到。當我一路出入喺唔同醫院嘅時候，呢間醫院有冇人去過 VGH 啊，去過啦，你好熟悉啦。VGH， 我上個禮拜去完呢度，探完一個病人，佢有癌症，佢有之前係脷癌，後來擴散咗。我探完佢之後，我即刻要趕去呢一度。呢度另一間，呢間近你哋啲啦，呢間 Burnaby 嘅 emergency， 因為又係有個親人話俾我聽，
又係喺佢嘅親人喺 emergency 之前，係我幫佢喺床邊洗禮。佢話醫生叫晒啲屋企人嚟話，大家如果要睇佢就快啲嚟睇佢啦。咁我即刻去到睇佢，睇到呢張相，呢張相幾時影啊？上個禮拜，因為影幅相嗰個人拖住呢隻手嗰個人今日都喺度。我問準咗佢，佢話可以用呢張相。我哋探一個原本好大隻嘅一個嘅病人，50歲啫。前晚4月8號晚離開咗世界。嗰日我去探佢嘅時候，已經係好微弱。但係感恩喺都係3-4個禮拜前，因為我哋一路探佢，一路關心佢。我同太太去到佢床邊，然之後邀請佢去做決志祈禱。佢同我跟住我一句一句，然之後最尾一齊講阿門。佢揾到人生要去嘅居所，喺佢50歲，喺佢臨離開世界嘅前幾日，4月8號嗰日。我同埋拖住手呢個年青人去探佢，喺佢打尾二嗰支針嘅時候，仲同佢一齊祈禱。佢握住我哋嘅手一齊禱告。呢件對我嚟講，我知道肯定係聖經裏面講嘅美事，去陪伴臨終嘅病人。當我睇翻一路回望，原來神一路俾我有唔同嘅帶領我一路讀神學，帶領我面對唔同嘅困境，帶領我一路同好多哀傷嘅人。因為10幾年前我開始做安息禮嘅主禮，一路做，佢俾我開始清晰睇到，原來上帝一路陶造我嘅時候，係讓我有一啲嘅質地可以去做一樣嘢。所以今日我都鼓勵你哋。究竟上帝一路帶領你嘅時候，係俾啲乜嘢經歷你？嗰樣嘢係你先知道嘅。一路俾你讀啲乜嘢，學啲乜嘢，有咩恩賜，以至到你嚟到今日，究竟你係仲依靠緊上帝，定係你真係俾佢拖住你去陶造你？今日我哋點樣運用我哋嘅生命？嗰日去完探佢之後，我每一次都會好中意行呢條路，其實遠咗啲嘅。頭先你揸車嚟，我都係行呢條路。呢條 river walk 我覺得好舒服。但係遠咗我都要嚟。我頭先都祈禱，我求神俾我去運用今日呢段經文，可以去同大家一齊反思生命，同埋完咗之後，究竟你點樣離開呢個教會，你點樣去面對你嘅人生？我唔知你過往點樣面對你嘅人生，我唔知過去1年你見完 Marcus 睇到佢嘅分享，咁快1年㗎啦。咁1年你過成點啊？你好似我咁一路埋怨，或者喺度等，喺度鬧？除咗埋怨之後，埋怨之外，我哋做啲乜嘢？一路回望翻我哋嘅人生嘅時候，你有冇真係俾上帝去陶造咧？除咗陶造，我哋仲可以點做咧？當我一路感恩，一路去做好多唔同嘅服侍嘅時候，我睇一本書，本書裏面其中佢有個 ministry 係叫做 Ministry of Consolation， 其實即係一個 funeral ministry。今日有啲乜嘢 ministry 係等緊你嘅，係預先安排，係你做先最好㗎。頭先話有個廣告係咪？一開始嘅時候，做小朋友、做年青人，有冇啲特性你係可以㗎？定係又係睇完就算，又過1年㗎啦。我嚟溫哥華已經11、12年啦。時間可以好快咁就過咗，你點做？有啲咩 ministry 你係可以 involve 喺裏邊？除咗陶造，另一個係堅持。我好中意睇戲嘅，所以呢出另一出電影嚟嘅。咩戲啊？
金童，你睇咗未啊？琴日睇啊？好嘢喎！喺邊度睇啊你？嚇？嗰啲唔好咁大聲。我可以大聲，我喺戲院睇，真金白銀，唔係星期二。因為我喺 Facebook 已經 send 個 message 我同張繼聰講，我會嚟撐你啊！第一場咁樣，叫佢拉大隊去撐佢，因為我好欣賞堅持同埋肯行動嘅人。因為得個講字嘅人，呢個世界太多，係咪啊？但係肯行動、肯堅持，佢用2年時間打造呢個身形，然之後拍呢出戲，好堅持。佢要好堅持先做到呢個，我好中意呢句對白，我想送俾你哋。今日我會送2句喺呢出戲嘅對白。你真係有咗呢2句咧，你嘅人生會好精彩。第一句，佢話邊個理由夠厚就可以撐到最後。其實耶穌喺聖經都話，佢話去到末世嘅時候，我要揾嘅就係堅持到底嘅嗰一個。係要有信心，仍然相信佢嗰一個，係要見到好多困難，見到好多假基督，見到好多問題，見到好多似是而非嘅嘢，而你仍然失望，再起翻身，都仍然揾耶穌嗰一個，撐到最後。耶穌要我哋班基督徒係撐到最後嘅，但係個問題係，我哋有個理由夠唔夠厚？所以點解我今日邀請你信耶穌？因為你唯有信耶穌個理由先係最厚嘅。如果你唔信耶穌，如果你冇永恆生命嗰個應許咧，你嘅理由係唔夠厚嘅。你隨時可以放棄，因為你冇目標，亦都冇力量。因為信耶穌嘅我哋先有力量可以撐到最後。今日嗰段經文亦都話俾你聽個理由喺邊度？個理由喺邊度可以俾我哋撐到最後咧？喺基督耶穌裏邊創造嘅，你唔係嗰啲2打6，唔係求求其其做你出嚟，唔係求求其其揀選咗你成為咗呢一個教會，成為咗成個神嘅國度嘅其中一個 fabric， 係揀你出嚟嘅。我哋個理由好厚，喺耶穌基督裏邊創造，呢個係話好有可能係耶穌嘅空墳墓。當然一定有一個嘅，但係咪呢個當然唔知。但係根據聖經嘅描述，根據好多嘅考古，認為呢個極有可能係耶穌嘅空墳墓。嗰道墓門，其實呢個本身就係一個傑作。一個本來有錢嘅人，然之後做咗個墓，準備俾佢嘅家族去用，但係因為耶穌離世，佢夠膽走去揾羅馬政府攞翻耶穌嗰條屍體，然之後去安葬。嗰個基督徒做嘅呢件事情係得佢先做到，因為佢有吉士，有膽去揾政府攞翻條屍。然之後仲要有錢去做呢樣嘢，然之後仲要係佢肯做。好多人都有錢，但唔一定會奉獻；好多人都有錢，但唔一定幫窮人，係咪啊？就係回應翻一路講翻，就係話上帝一路點樣陶造我哋俾你嘅有嘅嘢，而呢個傑作俾耶穌用咗。最後呢幾節經文，就係話俾你聽，回答晒幾乎頭先所有嘅關於永恆生命嘅問題。佢話你哋得救，得到呢一個永恆嘅盼望係一個恩典，所以回應嗰個人問我會唔會唔被得救，會唔會唔被接納，會唔會唔被原諒？呢個唔係關於你有冇資格，係關於呢一個本身就係一個永恆嘅禮物，係神一早想送俾你。佢話係要憑信心，呢個唔係出於你自己，係上帝嘅禮物，亦都唔係出於你嘅行為，免得有人自誇。我哋係上帝嘅傑作。
從此你哋唔再係外人，唔係過客，你哋係與眾聖徒一樣嘅天國嘅子民，係上帝家裏嘅人。所以啲人有時都話：我唔會咁市儈嘅，我唔會為咗上天堂而信耶穌嘅。當然佢咁樣講好型，因為佢未落過地獄啊嘛，係咪？佢咪型咯，係咪？但係對我嚟講，唔係市儈唔市儈啊！對我嚟講，就係你信咗耶穌，跟住就會返天家。呢個係好 make sense 嘅。點解？因為你信咗耶穌同天父，頭先嗰條問題最尾嗰條話，會同神建立返一個關係，佢會接納返我哋。以至到你完咗咪翻爸爸屋企咯，好 make sense。然之後就頭先嗰幾節，成為咗神家裏嘅一員。其實呢一節經文俾我哋任何一個喺呢度嘅人都好緊要。我哋好似一落機嗰一下，人生就好有目標，好有方向去草中，好有目標，好有方向就係去攞個 PR， 係咪啊？到我2014年8月11號落機嘅時候，我嗰陣時都係好清晰。sorry， 我係幾年之後先開始去申請嘅。結果總共頭搭尾等咗8年，我先攞到 PR。所以你哋邊個耐過我，你就出嚟，我送份禮物俾你。所以邊一個同我講好慘啊，等好耐啊，呂 Sir， 等幾耐啊你？成2年啦，節省啊你，好文雅噶我嚇。等4年啦，翻屋企啦。8年我都未出聲。我哋好清晰。好似嚟到呢度之後，咩人生方向都冇晒，或者話好清晰就係草中，然之後就係等 PR。但係到我8年之後攞到 PR 嗰一日，佢寄俾我，好幽默嘅，嗰日係8月10號啊！上帝教個 timing 教得好準嘅，8月11號落機，8月10號即係8年後攞到。但係攞咗 PR 我就覺得都唔 make sense 嘅，呢個都唔係 permanent 嘅。我哋冇一個地方係 permanent 嘅喎，係咪好唔 make sense？冇一個地方係 permanent 嘅，我哋都係過客嚟嘅。但我哋其實真正等緊係等緊呢個子民嘅身份，唔係外人，唔係過客。所以其實我哋人等，我哋又等，我哋基督徒應該同人哋冇信仰嗰啲係唔同等法嘅，啱唔啱啊？我哋一早已經攞咗個真正 permanent 嘅 status 嘅。而你就成日喺度好似人生乜嘢目標咩方向都冇，而淨係等。但係大家知道我哋飛嚟之前就會覺得，我哋覺得嘅啫。呢度嘅政府會好好嘅，肯定係覺得啦，係咪啊？你真係夠膽話呢個政府好唔係嘛？你冇睇新聞㗎咯喎，你冇申請過 PR 㗎咯喎。我幾個月前我又要申請一啲嘢啦。要打指模啦，係嘛？跟住話點解4個月都收唔到嘅？咁冇回應嘅咁，其實好慣嘅。不過真係4個月都問下咯，點解冇嘅？咁我咪打電話去個警局咯，因為嗰度打手指模啊嘛。跟住點知我寄出咗嘅咯喎，警局話幫聲寄出咗，以一個好普通嘅平郵去寄我個手指模，然之後去唔知 Victoria 定邊度，然之後就申請啲嘢，點知人哋話收唔到喎，咁即係點啊？寄失咗咯！哇！我喺香港幾廿年咧，我唔知有冇超過2次係寄失嘢嘅。你有冇試過寄失嘢？但係呢度你有冇試過寄失嘢啊？我1個月都3次，因為我屋企咧成日開信箱咧，我就知道係2條街之後同一個 number 個屋企嘅。哇 hea 到咧，呢度啲人係嘛？咁緊要嘅指模都可以話冇就冇。我唔知道有邊個地方係真係俾你可以好有信心咁樣申請，或者以後 permanent。我諗冇，特別聖經講到明。話民會攻打民，國會攻打國，饑荒、地震會一路越嚟越多，而家全部都實現啦。所以我哋基督徒一定唔會咁可愛，話期望世界和平，話世界會越變越好。
如果你會咁諗，你係冇睇聖經 ，sorry。但喺呢度嘅時候，我哋點樣攞個盼望咧？最後呢一句嗱，我冇同你夾定㗎 Mooney 嚇，我一早已經交咗 PowerPoint 俾 Derek 㗎啦。因為有人睇完佢話好中意呢句，佢話只要你活着，你就要用最好嘅方式活落去。我哋基督徒更加應該講啊，只要你係基督徒仲活着，你一定要活着一個更好嘅方式，最好嘅方式係咪？但問題我認識好多基督徒都唔係，所以今日我而家講嘅時候，我心跳都加速。其實頭先我聽詩歌，我心跳都加速，因為我一路睇，哇啲歌好大啊，講得有幾多個真係做緊，真係做到，真係想做。坐喺度梗係舒服啦，但係要雕琢就好辛苦，要堅持好辛苦嘅。我都係健身教練啦，好多人堅持2堂都未開始啫，就話我唔想好大隻嘅喎咁。你真係以為一做就大隻啊？係嘛？咁點做啊？我哋請敬拜隊上嚟先好嘛？當一路一陣會唱一首詩歌，嗰首詩歌係你從未聽過，因為從未有人唱過，係溫哥華第一次。我想你留意歌詞，你唔好唱住，你留意啫，睇你夠唔夠膽唱。一陣會再同大家有個祈禱結束。迷茫願對這心仿似虛空，責難打擊不敢觸碰，渴望價值反失比重，尋覓愛難道已孤單告終？共途裏見曙光，光照虛空，眼淚被抹乾，擁抱傷痛，懺悔之城，主必傾聽，心因厚愛把我救拯。曾經碰跌下多，幸得你牽引，從幽谷中走出，跟你相近。往昔的一生中積着驕縱與怒憤，但你護蔭不變更，恩典賜予落下，眼中看得見，能驅走不安息的我心，創傷得醫治，不驚怕試煉，願你見證這蛻變。讓我哋一齊低頭，我哋有少少默想嘅時間。你可能眯埋眼會更加集中，或者你望住一點會更加集中。今日可能我哋人生有唔同嘅階段，你可能好辛苦等緊一啲嘢，或者受過好大嘅傷害，或者經歷過生離死別，或者面對緊生離死別，或者面對緊重病。其實冇人會明白你嗰一個痛，
但我想俾你知道，耶穌明白。而家呢一刻有唔同嘅人流緊眼淚，耶穌知道，因為啱啱過去嘅復活節就係話俾我哋聽，佢點樣經歷身體嗰個痛，佢流幾多血。所以我同我個朋友講，佢離世嗰一日流咗1000 cc 嘅血。我同佢講，我話你而家好辛苦，但係耶穌知，佢唞氣好辛苦，耶穌知，因為佢試過要每撐一下，好辛苦先至吸到一口氣。佢試過俾佢自己揀嘅門徒同佢一齊幾年，俾佢見盡神蹟，見盡上帝嘅能力，但係最後有出賣佢嘅，有唔認佢。所以或者我哋都經歷過，付出咗好多，但係最後原來人可以咁樣嘅，你發現，但係上帝仍然喺度，耶穌仍然喺度陪住我哋每一個，因為佢親自經歷過晒我哋有可能經歷過嘅心靈身體嘅痛楚。今日無論喺睇重播，無論喺現場嘅你，如果你未信耶穌，未攞到呢個天國子民嘅身份，未攞到呢個永恆生命嘅禮物，我想邀請你把握呢個機會，因為真係唔知道機會幾時會冇，真係唔知道幾時會係熄燈嗰一日。如果你願意接受呢份禮物，我邀請你同我一齊做以下嘅祈禱。我講一句，你心裏面跟我講一句就可以。親愛嘅耶穌，我好高興認識你，我願意打開我嘅心門，邀請你進入我嘅生命裏邊，同我一齊行人生嘅路，做我人生嘅救主。我咁樣祈禱，係奉主嘅名求，阿門。